平时就好少讨论个别嘅公司啊。今日个热门讨论咧，新世界发展啦，咁正式公布咗佢第三代传人郑志刚就唔可以再做行政总裁。咁啊唔死得嘅，当然佢体面落台，佢又唔系咁后生，又唔可以讲话腰酸背痛啦，唯有讲话佢有第二啲任务啦。咁佢呢啲任务就系话政府委任佢做乜做乜做乜。不过最讽刺嘅咧就系，当佢有权当权嘅时候，特首啊委任佢做财富传承学院主席喎。咁而家当然唔会即刻剥佢柴啦，但系而家就系佢自己嘅财富咧就冇得传承喎。本来咧阿爷传俾佢嗰啲财富咧就话据讲阿爷睇中咗佢传俾佢噶嘛，呢个系最好嘅。作为学院主席讲，点解突然之间财富会消失啦？系咪真系富不过三代呢？又唔系啊，只不过佢唔听老豆话啫嘛。睇嚟老豆啊学咗当年巩俐同阿周润发做嗰套《满城尽是黄金甲》里边嘅经典说话。周润发话：老豆嘅嘢俾你就有，唔俾你就冇。你想攞呢，不择手段咁攞呢，就一定冇。是不是咁嗱，系咪佢哋嘅家族斗争啊，或者佢哋嗰啲家族内讧咧？呢、这个系佢哋郑家纯佢自己嘅安排啦吓、我哋就当小道消息去听啫。不过真正去睇佢呢个新世界发展咧，佢哋虽然撇账百几，即系接近200亿咧，都唔系话真正输钱嘅，系只不过。曾几何时，当佢郑志刚一路好景嘅时候，唔系一路啲物业加值，而家减值啫嘛，系咪？唔系真系咧嗰个现金流嘅问题。咁不过佢开支大啦，因为佢投资好疯狂，令到佢咧走咗老豆嗰条旧路啦。当年老豆都俾郑月同搣过柴噶，就系佢咧乱去投资。走去咧，紐約咧買 Plaza Hotel 一役，佢都咧輸好多噶，唔係一路鄭月同要佢靠邊站，所以咧鄭志剛唔使灰心嘅，跟老豆條線做多一次得噶啦。佢自己都講噶，喺困難嘅時候，往往就存著作機會啊嘛，存在著機會嘅話咧，但係當時佢講呢句説話嘅機會咧就係字面啫。今日真系个机会唔俾佢嘅时候，佢点样去独闯呢？咁啊，最主要就系嗰个 timing 啦。而家佢系输俾个 timing 啊嘛，因为当佢咧大展拳脚，预备呢度去嗰度去嘅时候，我发觉咧突然之间嘅时不与我碰上咗成个我哋叫 paradigm shift 啊，成个范式嘅转移，即系由一国两制，所有发达国家、文明国家嘅富人。富有集团都嚟香港投资嘅时候，突然之间你要走回头路，系嘛？即系内地要走回头路，要咧集中力量咧，办大事，然后咧要捉一盘大棋，令到所有咧啲民企生存空间咧冇晒，由翻嗰啲9000万党员嗰啲当系统治者，就唔系管治者嚟做。咁你香港梗係夾喺中間，就在所難免咧，係難捱啦。咁而家俾佢唞下都好嘅。佢嗰啲大展拳腳咧，令到借貸咧借落嘅錢多啊嘛。咁就而家咧呢、這個變成咗一個高槓桿，就係佢最大嘅揮之不去嘅問題咯，係嘛？因為如果嗰個淨負債比率咧去到超過80%啦，咁你梗係要減債啦，減債再減債，再多係減債。咁即系咧要卖嘢咯，系嘛？咁卖嘢，你而家最值钱嘅嘢喺边度啊？咁而家就出场啦，最值钱嘅嘢咧就揾阿马兆祥出嚟搞啦。咁点解要马兆祥啊？咁因为马兆祥嘅出身啊，佢咧就系打工命好好嘅。佢2014年咧上任做副局长，发展局副局长嘅时候咧，冇谂过自己会做局长噶嘛？点知突然之间？因为财政司司长调咗陈茂波去做，令到懒手执嘅现金堆做住局长，即系一年半载，足之咧做到2017年。咁啊，777上台，因为你空降落嚟噶嘛，唔系佢班底，又唔系 A.O. 班底，系咪？
咁咪即刻搞你咯，啱唔啱？即刻叫你咧，走啦。咁但系佢喺做局长好，副局长好，佢明知佢系做咗廿几年咧，喺私人机构做嗰啲即系建筑工程嘅，咁佢梗系会喺里边留下好声誉啦，系咪？即系搭桥铺路啦，同政府嗰啲，咁所以咧，而家佢嘅 connection 喺政府里边咧，真正做嘢嘅人咧。即係嗰啲 engineer 啊，嗰啲 EO 咧，真正做嘢嗰啲咧，就同佢梗係有曬脈絡啦咁。咁呢個脈絡點解咁重要啊？因為發展局而家係集中力量去辦大事，淨係辦好嗰個西北係嘛？即係北部都會區，完全冇人再提咧。另外一邊嘅明日大嶼噶啦，係咪？咁而北部都會區咧，你要知道佢揸住幾重嘢咧，可以救到佢嘅。咁點樣救佢呢？就係佢而家揸住嘅北部都會區嗰個地，嗰啲所有嗰啲農地啊，係佔咗佢咧大約咧八成幾啊，大約83% 嘅最新嘅即係資料公布，83% 嗰個農地，佢原來揸住嘅農地咧係總共有16個大球場咁多啊，即係政府大球場16個咁多，係總共有160幾萬嘅。農地，而咧有150萬咧，就喺佢而家咧發展區裏邊，即係西北發展區嘅重要嘅地段啊。咁呢啲地段咧，其實你睇過大半年前長實啊、新地啊、恆地啊，你想要地，我俾翻你政府啦，咁係嘛？咁啊可以咧賣翻俾政府，等政府拼埋一齊去再同嗰啲咧鄉下佬啲釘户傾咯，係咪？咁而家佢一樣可以咁樣啊，因為佢要等錢使啊嘛，要自救啊嘛。咁你諗下呢15個大球場嗰啲農地啊，如果佢有關係嘅，佢梗係咧可以引入，因為佢曾經做過華潤嘅董事啊嘛。咁佢又政府又得，大陸佬又得，係嘛？而咧大陸佬佢最新舊年咧，佢都表演過俾你睇啦。佢識嗰啲，譬如咧招商啊。譬如華潤啊，咁都同佢喺大西北嗰度合作起樓噶，咁啊起身咧都係嗰幾個 project 夾埋最少都3800個單位啊，分開唔同嘅，咁即係話佢呢啲咁嘅關係咧，係令到呢位馬兆祥咧可以去解決呢15個政府大球場嘅農地咧，可以換套現翻嚟咧，換翻錢噶嘛。咁只不過我哋比較唏噓啲就係、是，你不嬲都係阿鄭志剛只馬，咁你咪繼續做而家嘅嘢就得咯。點解要升正你做咧？咁梗係內鬥不和啦。唯一攞到嘅條件，可能我哋估計下，全部係我哋估計。鄭志剛攞到嘅條件就係、是，你唔好益我啲兄弟姊妹咯，益個外人咯。因為咧佢唔係姓鄭噶嘛，不如乘勢機會咧做到好似王王咁咯，係嘛？当年即系啲仔都系做副主席啫，李嘉诚系咪？从来都冇做嗰个首席执行官噶，都系揾啊外人霍建宁嚟做噶，咁咪做得相当好系咪？佢人哋嗰盘数做得咁好，仲可以走出去只系剩翻咧30%嘅嘢，大约30%嘅嘢香港啊，70%嘅嘢喺出边。而家讲紧系长实集团嗰啲，我哋叫长和啦吓，咁。你而家呢一铺，咁不如咧，我哋又揾一个咧职业特工队嘅职业经理嚟做啦。咁嚟做咧，就好似当佢系霍建宁咁。不过佢咧就专注系帮我咧搞掂呢15個大球场嘅农地，尽量咧位置好嘅，咁咪同啲拉啲大陆佬啲资金入嚟帮手起咯，起咗咪套现咯。如果你位置唔好嘅，就不如卖俾政府发展局咯。咁咪即係最快速度呢变现囉。变咗现之后，咁我哋就夠晒 cash flow 呢顶住而家呢未完成嗰啲 project 嚟咁样夠囉，係咪？咁咪做得好嘅咪继续呢录用佢囉，继续等佢揸 fit 囉，係咪？可能最后嘅公道处理呢就係嗱，俾你睇面落台啊，你自己諗掂佢点样讲，我亦都唔落你面。即是我不即刻摆个姓郑的或者跟我有血统关系的第二些门生入来都是要给足面你啦。不过对郑志剛的打击就比较事不与我因为
啱啱我哋呢几日先至升到砰砰声，系咪啊？个股票大陆扫战除法，话俾你听咧，即系大陆中央咧就话我而家咧中央人民银行大开个门，边个啲股票咧卖唔到出去嘅，就算停咗牌嗰啲啊，我都考虑可以照收，只不过咧嗰啲停牌嗰啲一定要系国企、央企。如果是私企那些，譬如恒大那些，你在香港上市那些你就免问，但是我呢就可以给你做当铺那么当，因为外面没人买的嘛，没有流通性的嘛，我来做庄家做流通性。香港整个恒生指数的市值有七成半至八成都是内地的企业，那就变成它一块镜子了。所以呢你先看到呢，由一破了18,300呢连续抽升到现在呢去20,000点了，三日而已。啊，郑志刚话吓，就系、是、呢几日咁都等唔到。如果呢几日个环境好，我啲股价会升咗上嚟，我就唔使受老豆咁大压力啦，系咪？好啦，咁会唔会惠及我哋香港经济咧？咁梗系唔会啦，因为呢个咧即是将涉事改华舌啫嘛。即系话啊，我而家觉得好冻，咦咁冻咧，好似咧涉事咧系17度啫喎。咁人哋个大陆中央话咁样传出去仲得，系咪啊？我哋个经济点止17度啊？我哋个经济最少正常27度、25至27咁，咁点搞啊？改个温度计咯，将个温度计咧，即系由摄氏变成华氏咪得咯？咁你唔系变咗哇？而家嗰啲股票咧，用人民币嗰个温度计去度咧，就一路直线上升啦。咁你梗係要付出啦，不过呢个付出呢係将来嘅问题。因为你既然印咁多钱出嚟，将来嘅问题唔係你自己嗰个库房呢印咁多钱，咁冇得倾㗎，你唔係真係赚返嚟咁啲钱。咁你套落你自己嘅中共管治底下嘅中国资产，咁咪要人民币去贬值囉。咁但係短期嚟讲，咪大家揸住人民币去度呢，即係譬如沪深300，可能佢嘅目标咧，中央银行嘅目标同埋啲嗰啲监管机构话，我要做活咗嗰个资本市场啊嘛，起码做俾阿皇上睇，就系咧要起码去翻咧5月20号嗰阵时嘅最高位沪深300去到3,700，咁佢而家咧已经好快啦，由3,100咧整到佢而家3,500咯，系嘛？咁由3,500再去3,700，好快啫嘛，可能。放完假回来就是3,700的了，放完11黄金周啊，你就看到呢郑志刚可能说这样都不给我等埋这个礼拜，等埋这个礼拜我还有机会呢跟老豆上诉嘛。这一役之后呢，我想两仔爷呢见面都不睬的了，因为呢老豆剥了他柴，除非呢郑志刚呢就学Steve Jobs。Steve Jobs 当年呢都是冇咗个苹果间公司噶，跟住游山玩水啊，去西藏啊，去新疆啊，禅修啊咁。啊，学咗一啲嘢翻嚟之后咧，啊，再重新咧收购翻 Apple 咯。咁可能要10年8载啦。咁呢个就睇个资质啦，系嘛？如果佢喺个出去流动嘅过程里边，能够学到 Steve Jobs 嗰啲流程咧，或者佢遇到咧无数嘅贵人咧。咁翻嚟唔係可以展示俾佢老豆，不过我就奉劝佢一句，千祈唔好同老豆讲一声 sorry， 因为呢个老豆唔同第二个老豆，呢、这个老豆当年呢係挨过你被剥柴嘅苦嘅，俾你嘅爷爷呢剥佢柴嘅、啊、因为佢又係太过勇俊，咁啊呢一镬呢就要郑志刚自己修行啦。这一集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多谢大家一路支持追新闻的频道，有机会加入他的Patreon作出更长远的支持，拜拜。追新闻 YouTube 会籍开了，欢迎加入会员撑起追新闻，多谢大家支持。